喺中山咧，發展商跳水咧就絕對冇呢個發展商跳水跳得咁犀利嚇。咁呢個發展商高峰嘅時候咧，係賣到咗18000幾、19000每平方嘅。咁佢而家搞活動特價房9000幾蚊，你就攞低一套大正裝修嘅山景靚房啊！你唔信，跟住阿 Sam 嘅鏡頭一齊睇落去，感受下呢個小區環境點樣，好冇？佢呢個特價房喎，樓層高低都有得揀㗎，唔係天地樓啊！樓層中間位啦，高層嘅10幾樓嘅都有得揀啊！耐心睇落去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小區室內嘅恆溫泳池，大家感受下，非常之闊落嚇。呢度就係入戶大堂，呢度就係1樓嘅室內兒童活動空間。阿 Sam 咧而家就嚟到咗我哋嘅實體單位上面嘅示範單位度嚇。咁呢一套咧就係119平方嘅一個3房2廳2個衛生間，望園林景觀嘅一套單位啦。咁呢度咧。入門口位呢度咧，佢有個玄關俾你嘅，到時你收咗樓咧，喺度做翻個鞋櫃喺度，非常之實用嚇。嗱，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入門口嘅右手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，一個7字形嘅廚房，同埋呢度咧預留咗個雙門冰箱嘅位置俾到你。嗱，方太嘅3件套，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啊，大家記得下。咁入嚟咧就會好見到我哋比較通俗嘅一個餐廳同埋客廳，陽台都係連埋一齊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有咩好處咧？佢呢度咧做咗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，喺度擺放洗衣機啊，喺度曬衫啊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同埋咧，佢會造成一個對流通風嘅一個效果咧，會比較舒服嘅。因為呢個樓盤咧，佢樓間距咧會比較闊落㗎。同埋呢個戶型嘅主陽台，非常之大，大家感受下呢個主陽台啊，又長又大又夠闊。如果中意封窗嘅朋友咧，封埋窗咧更加舒服啊。同埋咧，大家感受下望出去嘅小區園林景觀咧，係非常之舒服㗎。我平時睇啲雅居樂啲盤咧，都係又密麻麻啊，啲綠化都係一般般㗎。但係呢個樓盤，佢真係做到標杆之作嚇，非常之靚仔。嚟，我哋睇下休息區域。嗱，比較傳統嘅一個戶型啦。咁洗手間咧就喺走廊呢度位置嚇，同埋2間房。其中呢間房咧就連埋呢個陽台嘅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做成一個榻榻米風格嘅一個兒童房啦。咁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一入門口咧就係一個衛生間，而且主人房嘅衛生間咧做咗乾濕分離，而且個感覺咧都係比較闊落嘅，比較大。同埋咧佢呢一點係做得比較好嘅，佢一入門口嘅右手邊做咗廁所，咁佢就冇直對我哋呢個房間入邊咧，因為有啲人比較自在呢一點啦，對住房間會覺得風水唔好啊嘛，仲需要做翻啲嘢嚟阻擋一下咯。咁呢個發展商佢呢個設計咧就比較有良心㗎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，非常之闊落。佢係3間房都係望小區嘅，3間房都望小區嘅，非常之舒服嚇。佢唔係嗰種戶型啊，大家理解下嘛？啊，咁呢度做埋個衣櫃啦，同時都仲會顯得我哋個主人房都比較闊落嘅。咁呢一個咧就119平方嘅一個3房2廳2個衛生間。而家阿 Sam 帶大家睇嘅呢套咧就係143平方嘅4房2廳2個衛生間嘅一個戶型啦。嗱，跟住入嚟睇睇先。一入門口咧，佢呢個示範單位咧做咗個超大嘅一個鞋櫃，俾你擺放啲鞋啊雜物嘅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成一個保姆間啦，或者係麻雀房。咁佢呢個戶型咧係4間房嘅。咁佢客廳見到係咪好闊落咧？
咁其實佢係揼咗呢個牆啊，揼咗間房，所以導致呢個廳咧會非常之大、非常之舒服，變成一個橫廳嘅設計嚇，會非常之舒服，採光會比較靚啊。咁呢一邊咧就廚房嘅位置啦，廚房係呢個位置，個廚房咧就絕對夠晒大嘅啦，個廚房 U 字形啊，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個雙門冰箱啊，廚房絕對夠大嘅。佢呢個餐廳咧都夠晒闊落啊！佢咁樣擺咧都擺咗個6人台喺度噶啦啊！前後加埋坐8個人都唔成問題。同埋佢係南北對流、前後雙陽台嘅一個戶型。呢個戶型咧喺我哋廣東咧係賣得比較火嘅。通常我哋自己住咧係咪呢種戶型咧打開佢咧通風性非常之舒服，電費慳翻唔少錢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嘅，咁佢呢種乾濕分離咧，佢就係洗漱區同埋呢個沖涼啊、廁所嘅區域係分開咗嘅。咁你日頭翻工，佢唔會大家慳翻好多時間啦。咁呢間就細房啊，擺個1.5床，整個衣櫃都仲係好闊落嘅。咁我哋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嗱，主人房係個超大嘅一個套間，你睇下個主人房，你擺個1.8床，再整個衣櫃，絕對唔成問題，非常之闊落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衞生間啦，主人房衞生間真係好大啊！其實你可以整個浴缸喺度嘅啊，都夠位置擺得落去。同埋你睇下個馬桶嘅位置啊，同埋呢個洗手台嘅位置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啊！嚟，我帶大家睇埋我哋嘅陽台，感受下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一個主陽台啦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闊落。好舒服㗎，呢種陽台真係啊，同埋咧都係望翻我哋小區嘅，同埋我哋一企喺呢一棟咧就係5棟嚟嘅，咁我哋望過去嘅樓間距咧都會比較闊落嚇，唔會話太夠，即係唔會話太密啦啊，個私密性上嚟講咧都係 OK 嘅啊，同埋望到我哋園林都會比較舒服啊，同埋我哋呢個樓盤附近全部都係啲小型嘅山啦啊，所以圍住起身咧。成個樓盤會比較舒服，空氣啊、環境啊各方面咧會比較寫意嘅住喺呢啲地方嗱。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係主要拍攝咗呢2個戶型俾到大家嘅，一個咧就係119方嘅，一個咧就係呢個142平方嘅戶型啦。咁佢仲有一隻係105平方嘅戶型嘅，咁就冇做到示範單位出嚟嘅。而家搞緊活動，均價係9000幾蚊特價房啊，就可以攞低一套大精裝嘅3房同埋4房都有得揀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不妨過嚟睇睇呢個雅居樂嘅海茵雲頂。呢個盤嘅建築質量、外立面啊、園林景觀啊，各方面咧都係質素比較靠前嘅，都係比較高嘅一個樓盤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個盤高峰期係賣到18000幾嘅，咁佢而家特價房9000幾蚊，即係腰斬啊！你喺中山玩跳水，冇人玩得過雅居樂嘅啊！雖然你喺網上面見到好多啲言論啦，話雅居樂唔得啦，但係人哋雅居樂正正常常啲樓全部喺度起緊，正常交到樓俾各位業主啊！所有興趣嘅朋友仔，連下 Sam 過嚟睇睇，睇咗之後你就知道有冇真有冇假，好嘛？拜拜。